早晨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羅網世界，好耐冇見啊！係啦，今日咧就開下啲 starter 嘢先，係啦，見到一開鏡就知係咩啦？呢個暫時應該都係最新嘅挑戰牌組啊！遲啲要開埋合場無巨魔，睇一睇究竟係咩鬼。好啦，今次係咩咧？有呢個超級帝安希同埋超級梗鬼啦。咁咩價啫？其實等於我都係第一次接觸嘅，等於我以前玩嘅 VMAX 輸咗3獎，不過佢係誇張啲嘅啲血量係啦。咁啊 EX 系統我都係第一次接觸啦，咁樣即係由 GX V Tag Team VMAX V Star 之後到 EX 之後到而家啦，係啊，你就太精啦，係啊。咁上下啦，咁咧今期主打係呢個啦，哇呢個勁啊，最勁呢個而家，咁咧講個渣啲嘢先，係啦，呢個羅夫救星啊，唔係呢個係叫做嗰個叫做沙奈朵救星啊，都玩埋呢個月呢個12月嘅啫，都係啦，呢個 band set 真係慘，係啦，咁咧呢隻嘢點解沙奈朵救星咧？因為沙奈朵成隊人弱咩㗎？弱角咪弱惡嘅。呢隻咩啊？弱鋼嘅，同埋嗰啲會友可以打240嘅，係啊，所以可以頂到下嘅，係啊。同埋呢盒嘢有啲咩呢？嗱喺呢度，哇佛心啊嗱，有咩啊？有二圖啦，唔知佢嚟緊炒爛飯嗰 set 會唔會有？即係12月5號嗰個有啟暴龍嗰 set，唔知會唔會有佢？係啦，因為佢呢排呢啲咧，啲馬里啊、大吳嗰啲咧，好中意咧。裏面塞張咁嘅嘢喺裏邊，係啦，你梗鬼都有，有張鬼斯通，係啊，咁咧裏邊有啲咩呢啲老土嘢啦，有張 mat 啦，紙做嘅 mat 啦，厚少少嘅互相傷害指示物啦，一個靚啲嘅 con 啦，同埋一個叫做對戰指南啊，係啦。咁大致上有啲咩好嘢咧？都真帝安希啦，有印仔啦，因為佢2加啲印仔平晒。最緊要咩啊？其實最勁係呢個，所以我先買呢盒。砌超 deck 有用，回填咧，即係好似即係水寶丁啊、暗黑修正黨咁樣個墳度執翻啲嘢上去。係啊，冇咯，貼帽者都冇得玩咯，遲啲。唉屌，砌唔切添，係砌唔切。好，咁啊講下啲咩先啦，咁樣。呢度為有做咩有勁嘢啊？拉蒂亞斯 EX 啊，即係零走嗰隻。第一呢 EX 係呢兩個啦，就你嗌有4個，咁啊艾利斯鬥志唔係你嗌 Q2有4個，好啦勁有4個。啊呢張22嘅23隻咩？張2圖咯，美洛夜塔係啦，擔架一個啦，超級信號啦，即係執啲咩格怪嗰個啦，都冇點用㗎。以前個 GX 波仲勁過佢，高波4個啦，補分哇3個能量回收，執翻5粒嗰個係啦。喂，佢成日喺呢度出呢嚿嘢，不公印章啦，納米龍啦，應該係炒嘢嗰個啦，雙奶線好啦。事不宜遲，係啦，開咗出嚟啦，係咁樣啊盒嘢，佢新包裝咁樣，佢唔用發泡膠，用紙啊，係啊，呢個頭先講嗰堆。一堆唔等，對於我嚟講唔等使嘅嘢，係啦，幾靚，係啦，點解話會同 VMAX 一樣咧？有人做低咗輸3牌。呢個大怪獸年代一拳300幾容乜易嘅事，所以而家啲人都仲係玩緊嗰6大定8大定7大啊，唉。好嚟啦，我哋嚟睇睇先，有咁有2張啊，佢係啊，咁其實佢後一打得出唔出奇嘅，其實有嗰個超寶丁啦，後一打得出不是夢啊，係啊，你諗下，擺低手田掉一粒細佬，有用個人細佬換位或者換位。加個細佬，加30，空手道王加40，288不是夢，弱鋼咯，
有幾可接撞到鋼怪啊，撞到賽富豪咯，係啊。不過賽富豪呢個都 ban 嘅啦，算啦，係啊。應該有 SAR 嚟緊，係啦，太遲開啦，係啦，就呢個啦。美綠夜塔第一招保120啊，乜嘅超怪120有冇用咧？唔知。印仔老虎狗2隻，大老虎狗1隻，哇！白紙嘅拉妹啊，正，最中意白紙啊，起碼唔會曲先啊嘛。不過變咗白紙之後條框咧都係唔同喎，銀色嘅，灰銀色嘅。係啦，呢個就普通版嘅美綠夜塔啦。迷 Q 執2個人，補十呢啲，有啲勁嘅，你開太清場咪勁咯，8116嘅，係啦，揾人啦。嗱呢個啊嗱 renew 咗係咁樣噶，佢係 I 標，我好似有2張 A 標同埋有對應該有5-6張 D 標。嗰陣時玩金剛星用，細金剛星扯4粒出嚟炒嚟，單價280，勁補分 H 標未退正高波，哇 I 標單價1個幾靚喎又，係啦，最緊要呢個係啦，從呢個氣派區將一粒基本超能量黐翻落備戰嗰啲超怪上邊。地球走佬啦，揾翻啲 A 標、D 標出嚟啦。呢個掉1張保滿6 ，OK 嘅。老大，哇勁嘢！你嗌，仲有個掉 N 場，好啊係咁。其實佢自己一個人都玩得嘅，同啲 friend 開心下冇乜問題。即係唔好同啲唔知叫咩大物大撞埋一齊咧，就安全。到主角啊，今次哇，用咗7分鐘講，有夠快。哎呀，掹咗出嚟先，夾爛咗球。哎呀，好都係啦，照舊啦。咁點解主角呢個勁啊？因為呢隻喺台面啊，包括佢都得啊。因為自己惡嘅 Pokemon，俾對面啲 EX 分嘅招式傷害，即係要打死啊，係打死啊，唔好炸死啊，係啦。分缺咗之後，嘅 price 攞少1啊，之後諗緊第一時間諗起屠歹郎佢哋仲係隻馬騮，隻馬騮有屠歹郎喺度咧，就攞少1張俾人做低嘅時候，咁有埋呢隻靈長嘅 EX 喺度周圍走，樣一拳打200幾咁樣，心諗哇咩事？中成世界最慘啲細怪啲肉酸嘅細怪咧，又大隻又打唔死嗰啲咧。喂，你衝埋去打死佢，攞獎攞你個頭啊！咩事啊？冇啊！你 EX 嘛係啊！我領獎啊，傻仔 ！Oh no！Oh no！真係太過黐線。但係呢邊咧有咩咧？除咗有呢個啊，呢個啲日本仔講過咧，啱啱開到嚟睇嘅，無限死亡無限進攻咯，係啊，有佢喺度就。死攞靈獎無限進攻，但係打落去就痛喎。其實我諗住搭反磁射可能會勁啲。咁有咩咧？又有超級信號啦，有烏鴉頭啦，有呢啲有張2頭鬼斯當間，應該好似會咁樣第幾張中嘅。又係呢啲老土嘢啦。不過今次有個哇咩㗎咁鬼個 con 啊，好似好正啊！啲鬼都好似好中意佢，唔知點解。咁都係啦，呢啲頭先冇睇埋啦。說明書指南、紙質半版對戰圖，即係咁嘅對戰，係啦。之後指示物 cons 60張卡，咁有咩咧？咁最緊要有2張啦，呢個鬼斯通啦，歐雲眼俾2隻你啦，屠歹郎應該都係白卡嚟嘅，正補分啦，高波啦。頂尖冒充器啦，即係翻版呢個庫茲馬啦，交替一個超級信號，噴頭鬥志，咦？佢特別喺佢自己出嘅啲毛嗰啲特別道具。好，繼續呢個好環保嚴環保嘅包裝嗱。遲啲有咩嘅？不過都唔知
開嚟做乜？都開嘅嗰些嘢，有錢咪開啊！有冇贊助啊？喂，哎呀，勁啊！呢個要買2盒，不過其實可能1盒都夠。有佢啦，有佢啦！哎呀，我支槍仲係閃嘅喎，又話呃鳩我俾白紙我啊！兩隻，哇，4粒鬼頭仔，加埋隻2圖，2張烏鴉，烏鴉有咩用 ？Fitcoin 長大咗嘅烏鴉，哦，搣2個，打後邊120，打前面都得，有啲可圈可點。好，到頭先話嗰個無限進攻嗰個小朋友點樣咧？有隻2階加70，哦，勁喎！90係咁中埋去，free 忽90，bang喎！好，阿貝 Air， 阿貝 Solo 模式抽2 OK 嘅，冇嘢做抽2 OK 嘅，可以接受嘅。哇！好耐冇見啦，冇極低啊！炸場50 Fitcoin fit 唔中，冇得用，下個回合我打咗130先。嗱，3粒打130唔係咁吸引。嗱，都係白卡嚟噶，圖帶狼啊！呢個揾嘢啦，照舊啦，波，哇有糖喎！呢個3粒咁多添喎 ，switch 啦。即係鼓勵大家放翻1個，每副都放翻1張，好似小巴拿一樣。呢個啦，超級信號啦，擔架啦 ，Punk 嘅頭盔，即係將以前莫俾4粒，將以前粒特殊超 M 變咗做道具咯。惡怪俾4粒，即係 Jam 一拳，我俾翻4個 Dam 你。呢啲長毛巨魔啲朋友嚟噶啦，之後照舊一樣，能量幾靚，好。就係咁樣，就係咁，收翻落去先。暫時係咁啊，有嘢開我再拍片啦。睇下遲啲睇下會開個條 channel 叫做師傅講話你要聽，睇下大家有冇興趣睇講咩咧？唔係講玩，講啲卡點樣用，係講你個人。點樣玩卡？你玩卡定卡玩你？類似啦，分享下啲心得啦。就係咁，多謝晒，拜拜，下次見。